近排緬甸地震震到連隔離泰國曼谷都受災，震完之後呢，新聞仲一路喺度報添。我諗純粹係因為我哋唔喺嗰個地區啦，其實好似聽講係啲餘震係 keep 住都有噶嘛，同埋始終呢個年代其實新聞嘅片都唔夠我哋喺網上面咧見到好多喺唔同角度影唔同地方嘅嗰啲 footage 咧，即係唔好話係曼谷嗰座樓先啦，係其他嗰啲樓啊都會戳晒啲泳池水啊，有3棟樓係連住，然之後中間有 sky bridge 噶嘛，都斷開埋咯。係啊，嗰個真係好得人驚。所以咧，有聽眾咧都想我哋去講下呢件事，但係比起 focus 喺緬甸嘅地震咧，其實防災或者災後嘅建築咧，向來都係建築界嘅一大 topic 嚟嘅，亦有唔少嘅建築師咧喺呢方面其實幾出名嘅。Hello， 大家好，呢度係建築宅男，我係泰力斯，我係茶龍。對於今次嘅地震咧，你覺得同以往嘅有冇咩唔同呢？點解咁特別要問呢個咁樣嘅問題嘅？同埋點解問我嘅？我唔知喎，因為好似香港報道得好誇張咯。我又唔覺得特別報道得好誇張，只不過可能真係明明係緬甸地震，但係反而冧樓係曼谷咁樣，有啲奇怪啫。可能係因為呢樣嘢啫。我反而係覺得好似即係唔知係咪因為預言啦。咁啊，大家嘅留意同埋報道都好似多咗咁樣，同埋又真係呢排係好似接二連三喺東南亞呢個區域，即係就係嗰個預言講嗰個區域咧，係不斷地有地震啊、火山啊咁樣樣。因為譬如好似你以前你都唔會覺得講起泰國你會諗起地震呢件事噶嘛，即係你印象中冇噶嘛。但係你講嘅預言係咩預言啊？漫畫嗰個係咯，嗰個漫畫應該我諗大家講起都知噶啦，跟住變咗好似好多人都話，總之避免咩4月至7月呢段時間喺日本、台灣呢啲附近啊嘛。咁但係呢啲嘢就本身大家都應該都要有意識嘅，即係無論你信唔信啲預言都好。咁所以我覺得好似接二連三有呢啲咁樣嘅，即係算係天災啦，都似乎係令特別喺香港嘅大家係嗰個防災意識好似係提高咗嘅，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一來係有聽眾頭先阿泰斯有提到就話都好似想我哋傾下呢樣嘢，咁我哋反而轉一轉就係可能直接係由呢個所謂嘅災難災害呢件事出發咯，係咪？係還原基本步啦，都係即係災害呢樣嘢睇新聞成日睇到啦，咁但係其實佢係乜呢？災害呢，某程度上我哋可以有好多唔同嘅 terms 去形容佢嘅，特別係中文。即係你講災難、災禍、災厄、災患、浩劫，都其實係講緊一啲好大型嘅，即係好 disaster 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呢種咁樣嘅 event 咧，講緊嘅就係一啲對人類啦，或者人類生存嘅環境造成破壞嘅一啲事件嚟嘅。咁我又覺得唔單止係咪對人類嘅，即係譬如就算雖然而家成個地球都係人啦，咁但係總有一啲地方係叫做係其實淨係得動物喺度住噶嘛。咁嗰啲地方發生咗，譬如呢啲暴雨咁樣樣、水浸咁樣樣，即係可能亞馬遜嗰啲地方，咁其實都唔會話唔係災害嘅，即係唔單止係影響人咯，總之係影響成個位置。但係呢樣嘢係好棘嘅，我覺得如果由大自然嘅角度去講嘅話，因為嗰樣嘢好似本身係地球與生俱來一件會發生嘅事嚟噶嘛。存在某種嘅可能性會發生嗰件事，而嗰件事其實屬於呢個地球嘅一個氣候系統或者天氣系統入邊會出現嘅嘢嚟噶嘛。咁但係都唔單止係即係自然生成嘅災害先叫災害嘅，咁亦都有人禍嘅部分啦。咁即係天災人禍呢隻字就講得好好啦，就整合咗呢兩種嘅模式啦，即係自然嘅災害啦，同埋人為嘅災害啦。咁所以如果真係要數嘅話，有邊啲災害係我哋認知嘅咧？最普遍應該大家都即係會知嘅就係地震啦、火山爆發啦、海嘯啦、風災啦、暴雨啦、火災啦、瘟疫啦，同埋各種嘅病蟲害啦。你咁樣數數下，好似講緊即係埃及十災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好 common 會發生嘅嘢嚟噶嘛。其實如果我哋唔用呢個災害嘅角度嚟講，佢真係一啲天氣或者氣候嘅一啲反應嚟嘅啫嘛，係嘛？算係。咁但係譬如如果係講緊人禍咧，
人禍咧，大家比較有印象嘅咧，可能就會係各種嘅礦難、空難、鐵路嘅事故啦、戰爭啦、一啲嘅恐怖活動啦、核事故啦、各種嘅化工洩漏啦，都算係人禍會造成比較大量傷亡一啲嘅事件嚟嘅。哦，你唔數你都真係人為嘅嘢，其實係可以好多花款喎。咁樣諗下。但係要去到我哋形容為災害嘅級數，就即係一係就要有好大範圍影響，即係譬如好似上次呢個貝魯特碼頭嗰個爆炸咁樣，其實個範圍好大啦，或者係要導致好大量嘅人命傷亡咁樣。上次係咪好似首爾唔踩人呢？咪咩唔知慶祝聖誕節定 Halloween 嘅，即係嗰啲都真係算係好大嘅傷亡嘅事件，咁我哋就會叫咗係災害咯。但係香港好似比較少出現真係大規模傷亡嘅狀況㗎，好似每次都係 control 到唔係好多人會出事咁樣咯。或者應該話係我哋個成長期間係好彩，香港唔算係有好大型嘅呢啲咁樣嘅事件發生過咯。但係你要數嘅話唔係冇嘅，即係譬如我印象中蘭桂坊都發生過人踩人㗎，即係喺嗰條斜坡度係就出過事啦。咁純粹可能係因為香港嘅地方太擠迫，你真係要影響到好大量嘅人發生嘅事又好似冇乜，反而係自然災害影響嘅就會多啲咯。即係譬如你講緊颱風啊，或者係暴雨成災呢啲，咁就會有連帶有可能發生嘅事故，就譬如可能係導致到水浸啊、山泥傾瀉呢啲咁樣樣咯，係咯。或者係近排大家都可能會成日聽喺韓國同埋美國都有出現嘅山火，呢啲喺香港都出現過，只不過香港嘅山火就因為香港嘅山頭嘅範圍對比香港嚟講係多嘅，但係對比起其他世界各地嘅嗰啲自然公園嚟講就細得多啦，咁即係可能要救起上嚟都唔係太難，因為我哋即係直升機同埋呢啲譬如消防員去配合嘅話，其實嗰個覆蓋範圍好大噶嘛喺香港。咁所以喺香港嚟講就真係可能係叫做係比較點樣高度發展嘅地方，咁所以先有一個咁樣嘅我哋嘅印象，就好似香港唔係好成日會受到災害影響。但係你諗翻起，就算係香港，你以前嚟講可能係一個小漁村嘅時候，其實如果一打風，我諗都係死好多人咯。係啊，所以其實各種嘅自然災害對於人類社會嘅影響都可以好大嘅。咁而古代就更加誇張啦，因為以前就冇話好似而家咁多各種嘅預測啊，或者係防災嘅意識啦。咁古代咧對於呢個災害嘅認知同埋對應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同佢嘅當時嘅科技啦、資源同埋文化有關嘅。咁唔同嘅文明咧都會有唔同對於呢個災害嘅睇法嘅。好多時候咧有一部分咧都會係將呢個災害係視為神靈或者係天意嘅懲罰啦。可能會出現咧就係需要去平息神靈憤怒啊，或者係去做一啲祭祀或者祈禱嘅。咁譬如古代嘅中國會祭天啦、祭祖啦。咁喺古埃及啊、古羅馬、古希臘都會有類似嘅模式會出現㗎咯。但係呢種其實係咪都唔算係一種叫做應對災害嘅方式呢？反而係一種即係如果諗深一層，其實係統治者對於佢嘅人民嘅一個其中一種叫做控制嘅方式。好似即係對於人民嚟講，其實係一種無可奈何啫嘛，因為佢都冇得可以點樣做，佢唯有就即係叫做做啲嘢嚟安撫自己嘅心靈咁樣咯，係嘛？你唔可以排除佢哋當時係真係信呢樣嘢噶嘛？咁我唔排除，而家都有人信噶，即係我哋都會去叫做有啲祭祀活動都有嘅，而家係咯，唔同嘅世界各地。咁但係除咗呢種咁被動嘅嘢之外，仲有冇啲其他係即係古代已經叫做係有做嘅喺你嘅 research 底下？其實佢哋都會有做一啲真係 practical 實際啲嘅嘢嘅，即係唔係淨係祈禱嘅，各種嘅洪水啊或者戰亂，其實佢哋都會做一啲嘅疏散或者係安置嘅行為嘅。咁而亦都會喺各種災難之後咧，咁去嘗試做一啲恢復重建嘅工作咯。即係如果你講係古代中國嘅話，當發生呢啲天災人禍嘅情況下，佢哋都會組織各種嘅救濟物資啦，去分發糧食同埋衣物嘅。咁亦都會動員好多唔同嘅人去做一啲重建嘅工作咯。係咯，呢啲似乎我哋喺一啲可能電視劇入邊啊，或者係一啲即係影視作品入邊都成日會見到，就話啊有啊唔係喎，甚至乎打機都會有噶嘛。有即係啦，出現咗災難之後，究竟應該嗰個地方嘅組織或者嗰個社區社群係要點樣樣去做咧？但係通常喺我印象中都係好似比較淒慘啊。
即係好多人會流離失所啊，或者係屋企會有好多人都會即係因為呢個災難而過身啊，甚至乎係即係可能得翻個小朋友咁樣嗰啲嘅情況都會有。咁但係呢啲可能都係比較遠古時代啲啦。但係如果譬如係叫做有可能唔知啊明朝、清朝嗰啲情況，應該係會更加有一啲叫做預防性嘅嘢有做過噶嘛。其實一路都有各種嘅實體措施係做嘅，因為你預得多，你自然就需要去應對㗎啦。即係無論即係堤壩、城牆啊，或者係其他物理上可以減少嗰個災害嘅情況，其實佢哋都會嘗試去起嘅。即係各種嘅水利工程等等，其實你見到唔同文明都會有嘅，而且佢哋亦都會有各種嘅災難管理嘅或者係巡邏嘅模式啦。即係譬如係古羅馬都會有一啲叫做夜防隊咧，係去喺夜晚喺個城市度巡邏嘅，咁之後去嘗試防止火災咁樣咯。其實日本都有㗎，中國都有打架嗰啲啊嘛。係咯，風高物燥。因為會預見呢啲嘢可以發生，所以其實佢哋都會做住一啲嘅準備咯。甚至乎可能其實譬如國家或者係應該話有啲嘅文明，佢哋都會有自己可能記錄一啲氣候啊、天文現象嘅官方嘅組織啊。咁可能佢都會能夠做到某程度嘅預測咯，算唔算係？係啊，其實都會開始有預測嘅。早期嘅預測咧，當然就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咁準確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憑一啲直覺或者經驗嘅。但係佢哋都會識睇天象嘅，即係睇下日食月食啊，或者係其他嘅動植物嘅異常啊，去做一個災害嘅預測嘅。咁當然呢啲預測唔係一個好實際、好科學嘅一個 result 啦，可能佢憑經驗累積所總結出嚟嘅嘢，未必係好 accurate 嘅。咁但係到後尾，即係可能17、18世紀嘅時候，科學開始興起咧，咁大家就會開始有天文學、氣象學、地質學等等嘅方式揾一啲重複嘅規律咯，咁之後就開始慢慢可以累積到一啲嘅數據，同埋係識睇唔同嘅 parameter 去做出一啲嘅結論啦。咁當然而家就更加進步啦，有各種嘅氣候嘅 model 可以睇啦，亦都有呢個 AI 同埋大數據可以令到成個 prediction 比較準確嘅。咁而家當然係可以預測到嘅嘢多咗啦，但係我哋所見各種嘅災害依然係會經常殺大家一個措手不及噶嘛。你點睇現代預測災害呢樣嘢？特別係火山爆發同埋地震呢兩樣嘢呢，即係即使現代嘅呢啲即係專家都講到明係最多可能早到15分鐘咁樣樣。即係可能佢哋啲監測數據見到有震動啊，或者係點樣釋放啲能量咁樣，佢見到係嗰個 magnitude 比平時大嘅話，咁佢可能就會預測可能大概15分鐘之後就會有。但係冇辦法，譬如話我知道1個月之後嘅呢日，咁嗰啲就已經係進入預言嘅程度啦，就已經唔係一種預測啦，因為啲災難就真係冇得預測咯。同埋，但係你頭先問我話對於預測呢樣嘢，我又一路頭先都喺度諗緊，譬如好似埃及咁樣樣。我哋之前都有集數傾過河道呢樣嘢啦，有講過佢哋會泛濫噶嘛，即係尼羅河。咁泛濫其實本身都係一種災害嚟噶嘛。即係如果大家即係知道埃及人嗰個歷史嘅話，其實我唔知係咪有冇關預測字咧？佢利用咗呢樣嘢嚟去計劃佢哋嘅種植嘅嗰個 schedule 噶嘛。咁呢種你覺得算唔算係預測災害嘅一種啊？某程度上都算嘅，因為佢係 expect 咗佢會嚟噶啦嘛。咁我估啲人就唔會喺嗰個河邊去繼續喺度啦。係咯，即係佢類似可能係譬如一年入邊有4季咁樣樣，可能就會泛濫2次咁我當啦。佢係識得避開會泛濫嘅嗰個時間唔種嘢咁樣噶嘛，咁我覺得都算某程度上係掌握咗個規律嘅。咁但係當然呢類我會覺得係比較周期性啲嘅嘢呢，就算係唔難去記錄再預測嘅。但係譬如好似香港有颱風啊，或者係雨季幾時會有暴雨呢啲嘢，就真係只能夠話係大概我哋知道，可能一年入邊就夏季咧就比較大啲機會會出現呢件事嘅咁樣。當然而家可以掌握更加多嘅氣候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嗰啲氣壓啊、啲氣流，而更加容易知道幾時會形成呢樣嘢，或者形成咗之後幾耐會預測到係嚟到可能會經過香港咁樣啦。但係即係叫做係退一萬步嚟講，我哋即係作為普通市民，我哋都只能夠大概就預計就話夏天就會多啲雨水，或者係冬天就會有季候風就會凍啲，即係只能夠係呢種咯。
但係我又覺得香港會遇到嘅各種嘅災害似乎係相對地可預期多啲咯，即係比起其他地方嚟講，係即係特別香港唔算係一個地震帶啦，亦都附近亦都冇所謂嘅火山啦，即係呢啲係完全預測唔到嘅嘢啦。都唔係喎，龍捲風香港都有出現過，只不過係喺海上比較多，因為我哋陸地冇咁平坦，咁多啲高樓大廈就叫做免除咗呢樣嘢嘅影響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數翻香港，都真係經歷比較最大嘅災害都係同呢個風災有關啦。即係嗰陣時我哋讀書都會讀到嘅甲戌風災啊、溫黛啊，甚至乎最近大家即係而家聽緊嘅，大家一定經歷過嘅山竹啊，呢啲都係因為颱風而影響。我哋唔能夠預計嗰樣嘢就係佢帶嚟幾大嘅影響咯。呢個的確啊，因為其實喺墨爾本嚟講咧，實際上會經歷嘅災害咧，好似真係冇乜嘅。唔知點解 Melbourne 係相對地安全嘅，唯一係出現過就係輕微嘅水浸咯，都未到水災嘅，係浸咗一個區咁上下嘅啫。因為 Melbourne 亦都唔係喺地震帶咯，佢係再過少少先係咯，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就算真係感受到有地震嘅時候，都係一啲好輕微搖幾下就冇噶啦。哦，即係你 feel 到過嘅，feel 到嘅，係啦，哦，即係可能2-3年咁樣可能會有一次咁樣嘅，咁但係好輕微嘅。因為香港成日都話係有市民會報告係有咁嘅地震噶嘛，即係可能會其他地方地震，香港都會感受到。我係從來都冇感受過呢件事嘅咯。但係如果再高強度少少嘅地震咧，我就真係冇感受過啦。都唔希望你有感受過啦。咁但係澳洲喺其他地方嚟講咧，其實各種嘅災害都會出現嘅。即係可能係有山火啊，同埋嚴重嘅水浸，其實都會出現嘅。即係可能成個灘全部浸晒嘅情況，或者係山火係燒到埋啲民居嘅情況都會有嘅咯。咁但係見到嗰啲新聞報嘅時候呢，其實當地嘅居民都真係影響好大嘅，因為好多時候會出現呢啲情況呢，都係一啲 remote 嘅地方嚟嘅，即係佢唔係咁發達，啲人係淨係靠佢自己本身間屋之後，可能做一份比較簡單嘅工作咁樣嘅啫。當佢哋成個灘係被浸壞晒或者燒壞晒嘅時候呢，其實對佢哋嘅影響好大嘅。首先冇咗間屋啦，你都唔知點算啦。咁之後亦都有各種嘅經濟損失啦。就算唔係成間屋冧咗嘅情況下，咁佢成個社區可能啲 facilities 係浸壞晒啦，亦都會對佢哋係好大嘅 trauma 嘅。因為好多時候即係受水浸影響嘅人，佢哋話每次落雨都好驚咯，好驚，好似上次浸又出事咁樣啊嘛。係啦，因為我嘅理解就係，譬如好似頭先泰斯咁講，係因為佢成個即係呢啲小鎮啦，即係可能佢距離其他地方都可能有某啲嘅路程咁樣啦。咁如果成個鎮都影響嘅話咧，即係變咗佢本身生活入邊嘅所有環節咧都冇晒啦嘛。我諗係香港人好難去經歷呢樣嘢，因為你諗下香港本身都豆潤咁細啦，要影響嘅話就應該係成個香港都影響啦。咁但係我哋又未試過話，即係影響到係冇辦法去恢復，即係可能好似頭先泰斯咁講。我諗譬如講緊澳洲嘅呢啲小鎮，如果一個水浸，可能佢一出事係幾日、幾星期，甚至乎係幾個月先能夠開始恢復翻噶嘛。其實唔止噶，講你聽下，有部分地方根本就係冇個錢，就由佢繼續爛咗喺度。所以有啲係幾年都唔會整翻好噶啦，有啲位係咯。但係你諗下香港，我都講過啦，我都覺得係好離譜嘅，就係你10號風球都仲可以有地鐵搭嘅，都仲可以去麥記買嘢食。即係我哋自己就真係唔係好鼓勵呢種嘅經營模式嘅。但係你諗下香港嘅嗰種，我唔敢講係咪先進啊，但係嗰種對於災害個無視嘅程度係頗高咯。所以反而我會覺得係咁樣係降低咗大家對呢樣嘢戒心咯。雖然我哋都唔想話好似頭先泰斯分享就係會造成呢啲即係心靈上面嘅創傷，即係有個 trauma 就可能一見到落雨就會驚。咁香港都唔係冇嘅，即係譬如好似以前嘅新界北咁樣樣啊，即係都會成日會經受呢個水浸啊。譬如一打風一啲低洼地區，即譬如鯉魚門呢邊嘅嗰啲海邊嘅村啊，或者係杏花村都成日都一打風就出事噶嘛。咁呢啲我唔知嗰邊嘅居民會唔會係都可能有某程度上嘅呢種嘅咁樣嘅擔心，或者係一啲心靈上面嘅影響啦。但係喺香港整體嚟講，似乎大家嘅戒心真係好低咯。
咁所以我都會好奇，就譬如可能喺澳洲會唔會對於呢啲任何嘅呢啲災害咧，係會教啲市民或者教啲居民嘅防災呢件事嘅咧？我估基本嘅會有嘅，但係就未到話好誇張咯。始終佢唔係一個地震頻繁或者係好大規模災害經常會發生嘅一個國家咯。咁但係防災嘅意識點都會有少少喺度嘅。其實講緊現代防災嘅概念，最緊要就係點樣好好咁樣去管理呢件事。其實係有得讀嘅，即係有個 disaster management 呢樣嘢係可以讀嘅。因為佢唔係淨係話你發生咗之後個 reaction， 而係點樣去更加 systematic 去管理成件事，即係由一開始各種嘅風險評估，去到一啲嘅預警一啲嘅系統啦。去到真係發生啦一啲應急嘅行動啦，災後嘅一啲恢復或者重建咧，都係好重要嘅。而現代嘅模式亦都係好強調嗰個國際嘅合作啦，即係無論聯合國啊、紅十字會等等嘅國際組織咧，都係透過各種嘅 program 去令到有足夠嘅人手咧，係去支援呢啲咁樣嘅災後恢復同埋重建嘅。你咁講起，好似都真係我諗係近呢20年。可能定係我哋細個冇乜點樣留意到，就係似乎好似係而家一旦某啲國家發生咗一啲災難咁樣啦，好似係好容易就會聽到可能即日或者係隔日就已經係其他國家就已經飛晒啲救援隊過去，即係唔同國家去幫嗰個國家咁樣噶嘛。咁但係我唔記得以前係咪都係咁樣，但係好似即係頭先泰斯都講呢種國際合作嘅模式係即係叫做運作得都好有體系嘅。咁我諗呢種所謂嘅即係 disaster management 呢樣嘢就比較係政府或者係一個當權者係要做好呢樣嘢啦，即係要考慮點樣去喺一個城市入邊做呢個管理啦。但係我諗防災反而最重要嗰 part 其實係咪應該喺人民嗰度咧，即係喺市民嗰度咧？即係如果講起防災，我諗大家即時諗起嘅就係日本，可能就係嗰啲小朋友細細個就已經係要學識要用自己嘅書包啊，或者係點樣要笠住個頭就即刻有地震要匿咗去台底咁樣。佢哋呢啲咁樣定期嘅一啲演習係喺香港係真係冇。咁人哋係真係會出事啊嘛，喺 expected 嘅 period 度會發生一次噶嘛。咁但係教育呢樣嘢，我哋就可能陣間都會再提到啦。呢一 part 我哋防災除咗講話即係一個管理上面啊，或者係一個概念上面嘅嘢之外咧，其實設計上面都可以有一個 input 噶嘛。係啊，喺設計上咧，當我哋嘅建築物或者環境係做咗呢個防範災害嘅考慮嘅話咧，咁就會減少嗰個傷亡嘅狀況啦。咁而其實最講得多嘅咧，可能就係一啲嘅防震嘅設計啦。其實古代嘅防震咧，就未必係好似現代咁樣咁有科學根據啦。而且佢哋係會用木去做一個結構噶啦。咁但係佢哋選用木嘅時候咧，都會揀一啲可能有彈性或者係比較輕巧嘅種類嘅，令到佢比較抗震咯。如果講木結構，我諗係即係比較東亞地區啦，即係可能係中國啊，或者係呢個日本、韓國咁樣，都係會用呢啲即係榫卯嘅結構去起屋噶嘛。咁本身可能榫卯嘅嗰個設計上面都係對比起可能係西方嘅一啲石造建築係多一啲空間去有一啲叫做卸力嘅功能咯。但係到真係比較有效嘅模式咧，其實都係現代先開始會出現嘅。而隨住 structural design 係越嚟越強調計數同埋係科學根據嘅情況下咧，點樣去對抗呢啲咁樣地震嘅影響咧，變咗係一個有數得計嘅一件事啦。咁而隨住呢個鋼筋混凝土變成一個建築主流嘅材料之後咧，咁更加係令到 structural stability 係更加提高咗嘅。咁地震就似乎大家都可能好容易去諗到就係即係一係就座樓做硬啲，即係如果矮嗰啲啦，一係咧就係座樓高嘅時候就做到點樣可以順應嗰個震咧，就變咗有得移動咁樣就冇咁容易冧啊嘛。咁咧呢個就係地震嘅應對方式啦。但係地震係其中一種災害啫，仲有其他係點樣可以有咩設計上嘅回應咧？對應水災就係暴雨咧，其實就算係舊式少少傳統嘅建築咧，都已經有喺呢方面係着墨噶啦。即係大家見到嘅東南亞嘅高腳屋咧，就係一個例子啦。就算係你用 concrete structure 或者係其他新型啲嘅物料嘅話，其實都會見到有係特登去將居住空間升高嘅案例嘅。咁其實呢個主要係嚟自知道嗰個地區係會有水浸嘅情況啦。
咁就會做出呢種嘅應對咯。因為而家其實都會有各種嘅 floodplain 嘅 calculation 啦。所以亦都會有呢個 flood resistant 嘅設計嘅。好多時候呢啲嘅設計咧，升高咗主要居住嘅空間啦。咁如果係浸嘅話，可能就浸下半部分嘅。咁下半部分就會選用一啲可能係即係浸咗都唔會壞嘅一啲嘅物料啦，或者係一啲唔係主要生活空間嘅部分係擺咗喺下面噶啦。即係如果東南亞嗰類就係下邊就係豬欄嚟噶嘛。我諗對於水災嚟講，其實都係得兩個方法啫。一係就係即係阻啲水進入某個地方啦，即係可能你圍起咗起啲堤壩咁樣。一係咧就係好似頭先講呢啲高腳屋，就係要去兼容嗰件事啦，即係你係要俾到水去到某個地方嘅。但係呢種情況都可能係要睇下嗰個地方嘅嗰個水浸，頭先講嘅嗰個 floodplain 究竟係咪會唔會改變咯？即係如果譬如佢每年都升高咁就瀨嘢咯，係咪？係，因為 Farnsworth House 咧，即係一個好出名嘅建築界嘅例子啦。其實佢都有升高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嗰個 flooding 嘅情況近年越嚟越嚴重咧，係就搞唔掂噶啦。即係佢有一次成日係浸到係浸咗入屋嘅。對於水災應變呢樣嘢，可能都要係一樣多少少不化嘅設計咯。升得越高，都於事無補嘅情況下，就要諗下點樣令到啲水浸落去嗰個位咧，就唔好積咗喺度咯。而家成日講嗰啲咩海綿城市，其實就係類似個意念咯。係，因為我前排都有做一個 kindergarten 嘅設計啦，都係因為佢係水災之後要重建，咁所以佢都有升高度。咁另外一個經常會出現嘅咧，就係山火呢件事啦。山火咧，其實主要燒屋嘅原因咧，就唔係佢真係燒到嚟嘅。如果佢燒到嚟燒着你間屋咧，咁呢個係比較罕見嘅情況啦。咁通常咧，佢都係喺好遠處就有一啲嘅燒着咗個碎片咧，吹到去你間屋嘅範圍之後，令到你間屋着火，咁就成間燒着啦。呢個係比較喺外國會出現嘅情況，就係因為佢哋啲屋都係木做啊嘛。係啦，好多都係木做嘅，特別係當佢大規模山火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吹到去一啲本身唔係需要防火咁靠近山邊嘅情況，咁所以佢少少碎屑嘅火星咧，就可以令到啲屋全部燒晒啦。咁所以要點樣可以防止到呢件事啊？咁基本上外國好多時候會有各種 fire prone area 係劃咗出嚟啦。咁喺需要防火嘅區域咧，咁嗰個建築物條例就會比較係嚴謹嘅。亦都會有各種嘅 rating 係標示你要去達到乜嘢嘅防火級別咁樣咯。咁好多時候會喺一個防火物料度會揀一啲真係耐火多啲噶啦，即係就算係俾火星係彈到，咁都唔會燒着嘅。如果係一啲即係比較遠離啲嘅，即係可能防火級別低啲嘅，咁佢如果係俾用木材嘅話咧，咁都會選用一啲係即係耐火性高啲嘅木材咯。咁另外一樣有趣嘅咧，就係外國咧好多時候咧啲窗門咧，即係如果係一啲近森林嘅地方咧，佢都會落一個防火閘嘅。有咩用啊？因為其實玻璃係會相對唔耐火啊嘛，咁所以佢就會喺每個窗度擺一個係當係鐵閘咁嘅嘢。咁如果佢真係到山火嘅時候咧，就會閂咗佢啦，咁就完全冇位俾佢入啦。但我冇記錯，都可以係防火玻璃噶，唔係咩？可能呢個係香港嘅要求咯。其實係咪可以，譬如裝一啲嗰啲花灑系統咧？因為有山火嘅時候就灑水喺個屋頂嗰度啊，咁就算有火星跌落嚟，嗰啲水都會淋熄佢噶嘛，係咪應該？我估呢個就太貴咯。因為其實就算連嗰個防火閘我都覺得好貴咯，對於一間普通嘅屋嚟講。好似啱啱美國洛杉磯嗰個山火，個大火似乎都係有啲都係講話用一啲鋼筋混凝土起嘅一啲別墅咧，就真係冇乜受到影響，就真係嗰啲木造嘅大宅咧就真係全部燒晒咯。我唔知啊，點解外國人咁傾向係一路都係用木起屋呢件事，我都覺得係有少少奇怪嘅。即係無論係山火定係水災定係呢個龍捲風，其實都係好容易，木屋就係好容易爛噶嘛。大家睇嗰3隻小豬都知啦，係咪先？咁呢個可能係文化影響，令到佢哋覺得木屋 OK 啦。咁但係喺條例上咧，其實現代咧基本上點都會有各種嘅要求嘅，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嗰啲防火嘅要求啦。咁亦都對於各種嘅防災或者逃生都會有需要 reach 到嘅 standard 嘅。咁當然實際上運行起嚟究竟
會唔會因為偷工減料或者係使用者保養得唔好，甚至係呢個通道阻塞，令到冇咗當初嘅效用呢？咁就係另外一回事啦。喂，你唔係意有所指個？唔係，咁呢個好多情況都會啦。你香港大火，你都會出現係通道阻塞走唔到啦。即係如果你講起香港啦，我諗香港主要就係、譬如呢條例嚟講，就係喺嗰個建築物應對風力上面就有比較清晰嘅要求嘅，即係喺嗰個承受風力個程度咧，即係有一啲數據上面嘅要達到嘅。但係我就唔知呢樣嘢係咪可以一定程度上面即係視為一個防震嘅規範咧，因為我硬係覺得地震嘅嗰個影響嗰個建築物係由地基開始噶嘛，但係風吹嗰座建築物其實就唔喺地底噶嘛，係即係吹出頂噶嘛，即係咁我覺得會唔會其實唔係同一件事？呢樣嘢可能就係要請一啲結構工程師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因為好複雜噶，佢哋全部嗰啲 waveform 啊都係唔同嘅模式噶嘛。你擋到一個，你未必係擋到另一個咯。點解會頭先咁講呢？就係因為近排就係即係緬甸地震啦，跟住就大家又擔心嗰個預言啦。係咪新聞定係 YouTube 上面有見到有訪問過一啲專家就話啊，香港都因為有呢個防風嘅要求，所以對於地震都可以係叫做有某程度上面嘅保障。咁但係我就諗深一層，我覺得好似條數唔係咁樣計，所以我先會有呢個問題諗啦。咁跟住再諗下一層就係如果香港真係有地震，其實都真係幾牙煙喎。即係我姑勿論啲樓冧唔冧先啦。譬如我諗當大家如果係住當10層樓以上嗰啲人啦，你地震你都即刻諗住係要跑落樓啦，係咪先？咁跑落樓跟住跑去邊度呢？大家係完全冇認知噶咯，我相信。係，香港係冇噶，香港係冇呢個冇噶。你係咪想講嗰啲避難所嗰啲地方啊嘛？係咪？唔係，因為澳洲係會噶，澳洲係定期會做 fire evacuation 噶嘛。但係走去邊呢？佢會有一個地方係指示你去邊度集合噶嘛。係啦，每一座樓都會嘅。咁所以無論係翻工或者係住宅咧，佢都會有人去負責街你點樣行咯。你諗下，其實香港嘅建築物條例入邊，最後嘅安全地方咧，其實係等於叫你走落街啫嘛。但係去街嘅邊度就係一個問題。係啦，但係你諗下，我唔好講地震啦，你就算打風啊，如果棟樓有咩問題，你走落街啊，其實都仲危險啦，係咪先？點解咧？好需要嘅咧，就係大家要知道究竟一個社區當中有咩地方係可以做一個避難所啦。其實因為災害而產生嘅建築咧，就唔單止係避難所嘅。大家熟悉嘅咧，仲有呢個隔離營啦，因為 COVID 嘅關係啦。咁亦都會有聽過有防空洞啦，咁未必係去過啦。香港仲有嘅。如果你聽過有龍捲風嘅地方，可能就要靠地牢啦。呢個就係睇美國嘅電影就會知道啦。但係點樣去用呢啲咁樣嘅地方呢？其實好重要嘅咧，就係政府有冇做足呢個防災嘅教育，甚至乎都未必係政府添啊！我諗係即係頭先我都有提到，就係即係日本人喺佢嗰個教育體系入邊就已經係有呢件事噶嘛。咁所以咧，因為日本細細個就教嘅關係咧，好多時候學校會喺 syllabus 度有啦。另外咧，都會經常帶細路去睇各種嘅防災教育中心嘅。咁其實如果你 search 防災教育中心嘅話咧，喺日本係有唔少嘅，咁而大家都可以參觀。我諗應該每個地區都有一座，我懷疑係。而我自己咧就有去過呢個神戶嘅人與未來防災中心。哇！咁但係唔知點解揾唔到相啦，可能因為我當時覺得入場費好貴，所以淨係睇咗個免費展，冇乜記憶啦。我唔記得好似科學館係有類似嘅展覽嘅。但係展唔重要嘅，因為佢都係教你發生災難應該點樣應對，或者曾經以前發生嗰啲咩災難令到你有啲警惕咁樣。但係喺日本嘅防災中心，我覺得一件好重要嘅嘢呢，就係佢有呢個模擬地震嘅呢 part 噶嘛。咁呢樣嘢就香港少有啦，同埋我係自己都未試過，我就即係唔係話想玩啊，我係好想知道，因為頭先譬如都有同泰斯講啦，泰斯喺澳洲都試過有地震嘅感受，我好想知道其實地震應該係一個咩感受，即係起碼我係個身體一感應到呢件事，我就知道原來呢樣嘢係地震，咁我要識得走噶嘛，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同我嘅人命係好關係咯，但係我就唔知道地震究竟係一個咩嘅感受咯。咁但係如果講起類似嘅地方，最有印象我諗應該淨係去過台灣嗰個，佢咪有個教育園區嘅，就保留咗一啲冧咗嘅建築物咁樣喺度當係一個展品，咁令到你知道原來地震嘅影響咁大噶嘛。係啊，嗰個叫921地震教育園區喺台中嘅。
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因為佢係保留咗冧咗嘅學校啦，同埋震到係裂晒嘅地下嘅，咁所以嗰個狀況都好震撼嘅，即係你可以睇到實際上嘅破壞咯。咁我哋而家 break 陣間翻嚟咧，就會繼續講下災後或者係發生災難嘅時候，其實我哋又有啲咩應對嘅手法。咁第二節翻到嚟啦，頭先就講咗防災嘅部分啦，咁到真係災害發生嘅時候呢，咁造成咗破壞啦，咁其實之後要做嘅工作其實都好多嘅，可能要睇下究竟係喺邊度同埋發生咗點樣類型嘅災難咯。係啊，因為睇程度咯，即係有幾大嘅破壞咯。因為除咗災難發生嘅時候可能會死好多人之外咧，最難搞嘅咧可能就係個居住嘅環境冇咗啦，即係日常衣食住行全部斷晒。咁所以其實最緊要咧，可能都係將呢啲基本嘅功能去恢復啦，提供一啲足夠嘅庇護所啦，令到大家有遮風擋雨嘅瓦遮頭啦，一啲嘅醫療設施同埋衛生相關嘅嘢做翻好佢啦。最容易忽視嘅其實係應該首先要恢復嘅就係嗰個通訊咯，因為如果你連通訊都冇咗嘅話呢，你係唔知道災區發生咗咩情況，需要點樣嘅救援噶嘛，變咗其實係最危險係呢樣嘢咯。另外就係嗰個交通嗰度咯，人哋入到嚟去救你都係非常之重要咯。咁之後先可能會慢慢去將各種真係居民嘅生活、各種嘅學校、工作、商業嘅活動去慢慢去重建咯。嗰啲就真係好後話啦，即係頭先我哋上一節都有講到，好似澳洲啲水浸小鎮咁樣，即係可能幾年佢都仲係重建緊咁樣。係啊，咁但係如果係一啲好大規模、好災難性嘅情況，令到成個城市都唔能夠運作，甚至係可能打仗嘅，咁你要完全撤離嘅情況呢，最緊要係確保有足夠嘅庇護所啦。咁 temporary shelter 就係一樣比較重要嘅嘢，即係唔係一個全面性城市摧毀嘅情況呢。咁其實通常都會有各種嘅政府建築物做呢個功能嘅，咁可能會係學校啦、社區中心啦，即係喺香港發生颱風嘅時候都會有呢類嘅設施係開放噶嘛。即係其實就係平時大家冬天夏天會聽到嗰啲社區中心變咗避寒啊、避暑中心，其實就同一個地方咯。不過呢類 temporary shelter 喺香港就始終嗰個需要用嘅程度唔算好大啦，咁可能佢就純粹係開放咗嗰個社區禮堂。咁入邊就有一啲床褥啊，俾你有啲即係枕頭俾你瞓咁樣樣啦。但係如果可能係日本呢啲直情係基本上佢哋嘅生活入邊已經預計咗呢件事會發生呢，咁可能佢嘅 shelter 咧就會喺呢個室內嘅呢個禮堂入邊，佢都仲會再做一啲簡單嘅分隔，咁令到大家即係可能因為佢唔單止瞓幾晚㗎嘛，可能直情係瞓幾個星期呢啲。就起碼有最低限度嘅私隱，可以即係唔同家庭有自己嘅一個過失咁樣樣咯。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就會係比較嚴重嘅災害啦，即係連安全嘅建築物都冇嘅，或者係可能因為打仗所以要全城撤離嘅情況啦。咁作為呢個第一時間去提供庇護嘅方法咧，好多時候都會係提供帳幕嘅。咁普遍除非係嗰個政府自己有儲備啦，咁如果唔係就好睇嗰個救援機構或者送物資嘅國家係提供咩帳篷嘅種類啦。咁好多時候都係一啲普通你可以想象到係比露營大啲，甚至係細型啲嘅軍營帳篷咁嘅形狀嘅一啲類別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有設計過嘅帳篷呢，其實如果你上網睇咧，都會有唔少人係做過呢啲設計嘅。咁雖然好多都係一啲嘅學生嘅作品啦，咁但係如果真係起過出嚟而又真係用過嘅呢，其中一個呢就叫做 Shiftport。咁 Shiftport 呢就係其實喺 Burning Man 度用嘅一個 pop-up shelter 嚟嘅。呢個呢應該係應對一啲極端天氣會比較好嘅，因為我見佢都係一啲反射面嘅一個物料啦。咁但係佢嗰個造價可能就會係一個問題咯。同埋佢係一個 dome shape 咯，即係一個半球體咧，其實就係基本上你對應所有極端天氣咧，都係最安全嘅一個結構嚟嘅。
即係無論風吹啊，或者係落雨啊、落雪啊咁樣，佢都係一個最硬淨嘅結構。但係即係唔單止係造價嘅問題咯，係嗰個生產速度都係一個問題咯。係啦，呢個雖然佢開出嚟就好容易開啦，咁但係生產速度各方面都係一個問題啦。咁另外一個我見到有出現嘅咧，就係一個叫 Dooms for Humanity， 都係類似嘅 concept 嘅，但係佢就當係一個球體切咗一半，咁之後白色嘅就揼咗喺地下。咁嗰個咧就更加係好似冇乜實際上嘅應用嘅。咁所以呢類咁樣經過設計嘅帳篷類型咧，究竟有冇喺世界救援上產生咩作用咧？暫時好似就冇乜嘅。係因為始終佢嗰種形式係即係性價比高唔高已經另外一其次嘅，佢係唔 efficient 啊！即係對於救援嚟講，其實係唔 efficient 噶嘛。即係你諗下佢一個一個咁樣樣，就算係帳篷，好似頭先講話 Burning Man 用嘅嗰種咁，佢係都係一個泵氣出嚟嘅帳篷啦。但係佢都係冇考慮，如果係大規模好多人要用好多日嘅情況下，因為 Burning Man 可能都係一個星期啫。但係如果你譬如係出現災難嘅情況嘅話，可能就住幾個月，可能佢嗰個物料上面就未必可以頂得順咯。或者應該話中國比較多見啦，就係嗰種摺疊形式嘅嗰啲貨櫃咧，攞嚟做一啲咁樣嘅臨時 shelter 會多啲咯。但係貨櫃就要真係運到過去嘅情況先做到啦。咁所以好多時候都會係回歸翻基本步，係做一啲嘅簡單嘅帳篷嘅。係啦，咁但係帳篷都有問題嘅，就係帳篷咧，亦都有見到有聯合國嘅訪問係問翻嗰啲災民，佢哋都會覺得好唔安全嘅，因為其實可能會被風吹到喐啊，或者係覺得係冇乜 privacy 啊，因為佢都係薄薄嘅一塊布咁樣去擋住嘅啫。咁所以佢哋都會發現喺入面需要生活一段比較長嘅時間係吃力嘅。咁所以咧喺一個中期上需要處理嘅咧，就係點樣去由帳篷去變到一啲係比較 proper 少少嘅 shelter 嘅空間啦。呢樣嘢就真係好視乎嗰個災情係持續幾耐咯。如果係一啲短期嘅，可能就未必考慮呢樣嘢。但係譬如好似311地震啊，或者係即係以前嘅四川汶川地震嗰種嘅狀況，就變咗係真係要考慮要安置一大批人嘅情況下，咁就要起碼要有一個叫做 proper 啲嘅一個可以庇護嘅一個居所咯。係啊，因為要去到真係可以叫做能夠安置到人，去起到一座嘢出嚟，其實都係需要時間嘅。即係如果以香港嘅例子嚟講，其實當時石硤尾大火要安置，其實佢點都會係起咗一座嘢出嚟嘅。咁其實要起好咧，可能都要啲時間嘅。咁所以其實現代有好多唔同嘅方案係提出過嘅，譬如係 IKEA 咧，其實係有贊助過一個叫 Better Shelter 嘅單位，同呢個聯合國難民公署係一齊做咗一個 prototype 出嚟啦。喺2012年，佢係一個 flat pack 嘅一個組合屋嚟嘅。咁你可以想象咧，就係一個 IKEA 嘅箱啦。之後你打開咧，跟住個 instruction manual 啦，你就起到一間類似鐵皮組裝合成嘅屋啦。咁其實就算普通人都可以起得到。咁佢已經係喺66個國家咧起咗6萬個單位噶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幾成功嘅例子嚟嘅。咁佢要幾多錢咧？佢應該係要1250蚊，我懷疑係美金啦。即係一座就1250蚊美金，咁即係圍翻大概係1萬蚊港紙內嘅事啦。係啦，咁就可以住4個人嘅。哦，咦，咁樣好似都幾抵喎。呢個 model 咧都係相對地比較 durable 嘅一個設計咯，咁所以都幾得意，大家去睇睇。咁另外一個比較出名嘅例子咧，就可能會係 Paper Log House 啦。咁呢個就會係大家講災後重建會經常提到嘅日本建築師板茂設計噶啦。咁板茂嘅災後建築設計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好重視個臨時性同埋可持續性啊。咁所以佢普遍咧會用好簡單同埋容易起嘅物料咧去做呢啲咁樣嘅災後嘅庇護所嘅。咁而佢會選用嘅咧都會係一啲去研發嘅紙建築啦。咁個建築物咧通常會由一啲嘅圓筒形嘅紙筒去組成啦。咁而佢哋設計到咧，佢係可以防火、防水，同埋係有足夠強度去做 structure 嘅。咁而呢個 Paper Log House 咧，就將佢呢啲咁樣嘅紙筒去排開，就黐埋之後就做咗一埲牆咁樣咯。四邊圍住咧，咁就變咗一間屋啦。
咁所以其實都幾快可以起好，又環保又輕便嘅。同埋佢唔止係攞嚟做呢啲臨時性嘅居所咯，佢都會用同樣嘅方式會起埋一啲可能係社區中心啊，或者係教堂之類嘅。咁我哋一陣都可能會再提到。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 temporary 嘅 option 啦。咁到長期嚟講，即係嗰個政府點都要諗緊點樣令到呢啲咁嘅居民可以翻去一個長遠嘅居所嘅，無論係俾一啲 low cost 嘅 housing model 啊，定係將佢包入一個已經有嘅可能社會住宅嘅居住網啊，咁都係一啲佢哋需要考慮嘅嘢咯。即係無論係原地重建又好，或者係另外揾咗一個新嘅地方去重新起翻嗰個城鎮都好，呢啲全部都係喺我哋最近呢幾十年係有見過嘅案例嚟嘅。咁呢啲所有嘅災後嘅設計呢，其實嗰個建造嘅模式都係幾有趣嘅。除咗係第一個階段可能你係真係唔知邊度運過嚟嘅一啲嘅帳篷之外呢，後尾嗰啲真係要喺當地起噶嘛。咁所以點樣可以揾到一個有效嘅方式去起佢，而令到佢 durable 啲呢？咁其實就係一個課題咯。咁好多時候會考慮嘅點咧，就係嘗試用本地嘅物料啦。因為用本地嘅物料，咁你就比較容易去取得啦，你唔使去其他地方去運過嚟啦嘛。即係發生咗災害之後，其實運輸係幾困難嘅，同埋要爭分奪秒啊嘛。係啦，咁亦都要諗嘅咧，就係點樣可以好快咁樣起好。咁頭先講嘅各種例子咧，可能都係幾個鐘或者係一日咁就已經可以起好成件事噶啦。咁亦都會有各種嘅可能預製咗或者係低技術嘅模式咧，去令到大家可以起好咯。我諗呢樣嘢最出名嘅例子係台灣建築師阿謝英俊，好似都係就係台灣921地震之後提倡嘅嗰個自力建造。咁佢一路都喺度身體力行，去喺唔同嘅災區或者係唔同嘅一啲地方去做復興嘅時候，都有呢套方式，就係即係除咗同當地人一齊去起之外咧，佢都係諗用一啲好簡單，即場只係需要組裝嘅啫，咁就已經可以起到間屋出嚟咯。因為好多時候咧，嗰個設計嘅組裝方法咧都唔係好複雜嘅，佢都係可能一件拼另外一件之後點樣插住喺地下，咁之後就 OK 啦咁樣。會見到有好多相咧，係啲建築師去到當地去教嗰啲災民係點樣起啦，而佢哋亦都真係起得到出嚟咯。咁就唔需要話特登去揾一堆工人去做呢件事啦。咁所以咧，一個容易實行或者唔係好需要複雜技術嘅方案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上一節都有講到，即係發生咗災難之後，咁無論係即係人命嘅傷亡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心靈上面嘅 trauma 咧，都係可以透過呢種咁樣嘅自力建造嘅方式咧，啲外來嘅幫手咁就可以教災民咧，咁就可以合作去做一啲嘢出嚟咧。都係對於即係叫做重建嗰個社區，無論係一個精神層面上或者係一個實際層面上面咧，都係好有用嘅。因為即係除非話嗰個災害可能係好短暫時間就已經可以恢復到啦，如果係一種長期嘅話咧，就更加需要大家去有呢啲咁樣互相支持嘅一個情況。咁頭先都有稍稍提到，就係一啲社區嘅中心啊，或者係一啲教堂嘅嘢咧，都係喺一個災後需要去建設嘅其中一個項目嚟嘅。咁因為喺一個災後嘅社區入邊有一個中心點，即係有個 hub 咁樣樣去，係更加容易令到災民咧可以建立到一啲叫做互相去幫助啊、互相關懷嘅一個向心力，同埋一個營造一個有社區氣氛嘅呢件事咧，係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底下係重要嘅咯。係咯，咁我同茶龍其實都有去過嘅案例咧，就會係台灣嘅紫教堂咯。咁都係頭先講嘅板模去設計嘅。咁呢個紫教堂咧，原本咧就係 locate 喺日本噶啦。咁係阪神大地震嘅時候所起嘅一個俾社區居民去聚集嘅集會所啦。咁後尾咧，台灣發生地震嘅時候咧，咁當時嘅日本嘅義工咧就去到台灣救災啦。咁兩邊嘅組織咧就開始呢個緊密交流啦。咁喺日本地震咗過咗10年之後咧，咁佢哋就決定將呢個紫教堂移咗去台灣。咁實際上去將佢 decommission 再起翻咧，其實5日就拆晒噶啦。咁都係幾 impressive 嘅一件事嚟嘅。
即係叫做拆咗去運去另一個地方原樣咁樣起翻出嚟咯。咁我哋上次就係去台灣，即係有參觀到呢個嘢啦。咁都見到其實嗰啲紙管咧係你睇得出佢係有損耗嘅，但係佢依然係非常之硬淨嘅。呢個係我哋當其時就覺得哇！究竟佢點樣可以用紙做到咁樣？其實嗰個我諗嗰個製作嘅成本都唔係非常之低咯。咁另外就係我哋上次環遊世界嗰集都有去，呢個去就要 close 住啦，都有去到即係板茂喺紐西蘭都有起到一個紙教堂噶嘛。係啊，除咗呢個社區嘅聚集點之外咧，學校都係一個係呢啲災後重建好重要嘅部分啦。因為各種嘅災難其實對於小朋友嘅成長影響好大嘅，所以你會見到好多嘅團體或者係建築師都會去呢啲嘅地方去幫手起學校咁樣嘅。即係譬如我哋想象中就係話，可能係喺災難發生之後，可能學校嘅建築 suppose 應該係最穩陣，亦都係可能已經做咗一個庇護所啦。但係反而係有一啲可能落後嘅地區咧，雖然我咁樣講好似有少少奇怪，但係反而就變咗一個機會，令到佢哋能夠建立起真正安全嘅學校咯。因為可能本身佢哋嘅學校嘅建築都只不過係用一啲即係好脆弱嘅方式或者脆弱嘅物料去起出嚟，咁一有天災咧就一定冧晒噶啦。咁變咗就其實如果有一個咁樣嘅機會，令到一啲新嘅設計可以引入一啲安全或者係更加穩固嘅物料去起到佢哋嘅學校咧，咁佢再將來去應對災害嘅時候咧，呢個學校就真係可以成為咗一個社區中心都有。咁而喺設計呢啲咁樣嘅公共設施同埋社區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建築師咧都會去諗點樣去令到佢哋嘅生活更加好少少嘅，因為佢哋好需要一啲好嘅環境，令到佢哋有多少少嘅心理上嘅支援啦，去做翻一個心理重建嘅。會見到咧設計上咧有唔少都會選擇用一啲比較顏色鮮豔、比較繽紛嘅模式去做嘅。譬如頭先我哋講紐西蘭嗰個紙教堂，其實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係咪？咁亦都有其他嘅社區中心咧，會選用一啲佢哋當地嘅圖騰啊，或者係布料啊，去做翻室內嘅裝飾噶咯。咁我哋由呢個即時嘅應對啦，講到中期可能要有一個長期居住嘅考慮啦，然之後再去到即係一啲叫做社區整體上嘅一個關懷，或者係一個心理上面嘅重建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仲有一樣嘢咧係未涉及到嘅，咁而家跟住落嚟就會講，就係發生咗災難之後一啲特別大型嘅，好似我哋頭先一路有講到嘅日本嘅地震啊，或者係台灣嘅地震啊，或者係四川嘅地震咁樣樣，佢哋之後咧都係要面對一個好重要嘅，就係點樣樣去紀念翻呢個災難，但係又要向前看嘅一個做法。因為好多時候大家嗰個心理陰影都會喺度嘅，即係你好好彩幸存到，你冇傷亡，但係你即係睇住呢個咁恐怖、咁災難性嘅事件發生咯。咁所以對於好多人嚟講都會係一個創傷嚟嘅。喺日本阪神大地震嘅時候咧，咁其實淡路島就係嗰個震央啦。咁當時安藤忠雄其實都有一個 project 喺嗰個地方嗰個島上面係本身係諗住起嘅，即係再重啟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就想話為呢個地方帶嚟多啲正面嘅形象啦，將嗰個好頹垣敗瓦廢墟嘅感覺係改變啦。當時佢就起咗一個叫做淡路夢舞台嘅一個設計咯，入面我覺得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佢有一個種滿花嘅梯級嘅花園啦，叫百段園啦。去到嘅時候係真係見到好多花，好唔同嘅一個景象咯。我估對於當地嘅居民嚟講，可能係一個向前看嘅機會咯。即係對於知道呢度發生過咩事嘅人咧，就會好視為一個即係紀念性，但係又好有正面嘅感覺嘅地方啦。對於唔知道嘅人就會覺得好靚啦，即係可能旅客嚟講，咁所以變咗即係喺一個建築設計上面點樣樣令到一個地方唔單止係話係對於過去發生過嘅一啲唔好嘅事有一個反省之外，未必係反省嘅，即係可能紀念性質之外，都要嘗試去考慮嘅就係呢，因為一個建築物起喺度，佢如果唔係再受到災難影響嘅話 suppose 可能都會存在幾十年噶嘛，咁你諗下呢個嘢存在喺度幾十年嘅話，就要點樣樣去對於當地嘅人或者對於嚟參觀嘅人嘅嗰個無論係一個視覺上面影響或者係一個記憶上面嘅存留咧，都係要考慮嘅地方咯。
咁今日我哋都傾咗呢個災難嘅唔同嘅面向啦，無論係一啲預防啊，或者係發生嘅時候啊，或者係一啲災後嘅嘢。咁我哋去到即係今集嘅最後呢個部分呢，就都當然係要繼承前人嘅一啲經驗，然之後就要向未來去考慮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應對呢件事。其實如果講應對呢，係好難嘅，因為而家實際上氣候暖化好似令到好多嘢都變成一個未知之數啦，即係你都唔知會唔會有一啲更加嚴峻嘅災害會發生噶嘛。或者就算係已經有呢個心理準備，知道會有更加嚴重嘅災害發生都好，但係你會諗嗰樣嘢就係，如果嗰件災害咁大，其實我哋一個人或者係甚至乎即係可能一個家庭嘅單位或者係一個社區做單位，其實係冇辦法做啲乜嘢去應對噶嘛。都唔好講話而家其實大家見到地緣政治都好混亂，即係原來係所謂我哋嘅和平年代都係可以隨時就可以發生一啲咁樣嘅戰亂嘅話，其實根本係似乎係冇得去準備啲乜嘢咁樣咯，好似。但係又未至於嘅，我估喺政府嘅角度，佢點都要做一啲嘅準備嘅，即係如果見到可能flooding 嘅 floodplain 係一路上升嘅時候，咁佢都要喺條例或者各方面去跟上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究竟要定幾高先係一個適合嘅標準呢？會唔會我哋其實定得好高，全部升高晒，其實係唔會發生咁誇張嘅水浸啊定點樣呢？咁呢個係一個好難拿捏嘅標準咯。或者係可能我哋要考慮嗰樣嘢就係，好似頭先我哋有講過水浸就係一係就係防止，一係就係兼容啊嘛。咁我哋可能去諗一樣嘢就係唔係去抗衡嗰樣，即係如果水浸嘅話，你越升越高，即係海平面都上升緊啦。你浪高啲嘢冇用噶，你要無盡地浪高噶嘛。咁不如諗下就係點樣可以喺水浸嚟臨嘅時候，有某啲部分就係捨棄咗噶啦，但係就起碼就係要保存，即係維持到基本運作嘅。因為你水浸始終係一個短暫性嘅嘢噶嘛。咁你啲水係會退卻噶嘛，咁可能就大家未來嘅生活咧，就係可能就係要識得去兼容一啲，無論係氣候或者係災難入邊會帶嚟嘅變化，令到你嘅生活唔係一定一成不變，但係你就要有呢個咁樣嘅意識咯。係啦，咁亦都要諗嘅就係究竟舊有嘅建築能唔能夠去應對各種嘅嚴峻災害嘅發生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政府或者係嗰個建築物嘅擁有者需要諗嘅一樣嘢咯。咁其實現階段喺研究方面，其實都有好多係進行緊嘅啦，即係喺無論咩大學都好，都會有災害研究嘅一個咁嘅部分啦。咁但係針對呢個設計方面咧，其實 RMIT 都有一個幾有趣嘅 master degree 嘅，就叫 Disaster Design and Development 嘅。佢真係有一堆對於呢方面有研究有設計背景嘅人去諗究竟點樣可以透過設計令到呢啲咁樣嘅 disaster relief 或者係 disaster prevention 可以做得更加好咯。咁我估真係會去投身呢方面去可能 UN 做嘢嘅人就唔係好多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普通嘅建築師，但係又想去為啲災後重建去做一啲嘅工作嘅話咧，咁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好多其他嘅建築師嘅自發嘅組織係可以去參加嘅。咁澳洲會有呢個 Architects Without Frontier 啦，咁佢哋都會做一啲業務性質嘅建築設計，係俾一啲災區嘅居民嘅。咁我都相信我哋嘅聽眾入邊應該總有人係會有涉及到呢一方面，即係有關於防災啊，或者係災難應變啊，甚至乎係一啲災後重建設計嘅聽眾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可以 DM 我哋，同我哋傾多啲，甚至乎可能你自薦上嚟做嘉賓都可以啊。咁我哋嚟到今集嘅最後呢一部分，又係推薦歌曲噶啦。咁我都已經有心理準備，泰迪斯今日會推首咩歌嘅？咁今日咧會推嘅咧就係太陽默示錄嘅 E.D. The Power。即係太陽默示錄係一個比較冷門嘅災難動畫啦，唔係好冷門啫呢個係咪啊？我唔知喎，但係實際上有睇過嘅人好似好少啊，連 search 都 search 唔到，連 wiki page 都冇啊。咁太陽默示錄嘅設定係講日本遭遇一連串嘅強烈地震啦，令到富士山爆發，海嘯襲擊呢個東京市啦，成個關西地區咧就變成咗海底，死咗差唔多一半嘅人口。而日本亦都因為咁咧而斷開咗南北日本兩大塊嘅，咁分別由呢個中國同埋美國以呢個參與重建嘅名義咧係做呢個軍事佔領嘅故事。太陽默示錄呢個作品咧，我其實係推薦呢個村口開志嘅漫畫版嘅。
因為我會覺得動畫咧係有少少令人失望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係可以去睇下漫畫嘅。咁呢首歌我哋都會將個 YouTube link 擺喺我哋嘅 show notes 同埋 description 度啦。咁有興趣嘅人就可以聽完呢集就可以聽下，或者甚至乎睇下呢套泰斯形容為冷門，但係我覺得都唔算太冷門嘅，因為有關災難嘅作品喺呢個 category 入邊唔算太多作品嘅啫。係咪？好，泰斯係唔認同嘅。係啦。咁如果你要計埋呢個叛逆的魯魯修都算係災難作品嘅。好啦，我哋今集咧就都唔算係用一個非常之嚴肅嘅口吻去討論呢個，即係其實應該係值得大家深思，或者係叫做都應該係要正面面對嘅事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呢一集就叫做懷抱住希望咁啊，即係未來人類社會都係能夠向住更加安全啦，同埋更加能夠團結一致嘅方向去進發啦。咁啊喺度都向無論係最近定係以前曾經發生過災難嘅地方嘅幸存嘅人咧，我哋都發出我哋嘅擁抱啦。咁希望呢個世界會變得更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我係茶龍，我係泰力斯，我哋建築宅男，拜拜。